有啲驚喜喎，個底盤嘅穩定性真係好高，肯定係電油引擎。我身邊呢架係第4代嘅萬事得3，當我見到個真車嘅時候，哇！真係嚇一跳，點會咁靚啊車？即係當日本車廠個設計越嚟越機械人嘅時候，好多稜角嘅時候，呢架俾翻一個生物嘅形態你，個囉柚靚到咧，你就想攬住唔放嗰隻嘅。咁當然而家我身邊呢一部係 hatchback 啦，我未見到一部4門啦，因為今日嚟德國試車咧，個主角除咗係萬事得3之外咧，其實最重要係佢呢一度，佢呢一部叫 Skyactiv X 嘅引擎。咁我簡單講，其實佢就係將柴油嘅優點同汽油嘅優點咧合二為一。咁聽落好似個個都想咁噶啦，做唔做到咧？其實呢一架咧就係廠方講係第一副將柴油嘅特性同汽油嘅特性合二為一，而成功可以真係推出市場嘅一副 engine 嚟嘅。咁所以今日就好想睇下佢究竟有冇柴油嗰種低扭嘅表現啦，有冇電油嗰種高轉嘅爆發力啦。咁呢個係我哋好想知道嘅。而家去試車。而家我就喺無限速嘅 Autobahn 試呢架新嘅 M3，當然呢架最重要係呢副新嘅 engine。而家101度，我試下呢副2000 NA， 但係有 Skyactiv X 嘅 engine。有啲驚喜喎，因為特別係日本派 NA engine 咧，好難做到而家6500。都仲有一種扯住去嗰種力度，咁更加唔好講一啲民用嘅 turbo engine 啦。如果係講俾你聽，6500轉嘅紅推，你大概5000零5500轉到，基本就開始跌，甚至平咗冇乜反應㗎啦，要靠個波箱做嘢。但係而家呢個我乜都冇用 ，sport mode 都冇用，就咁一下就得。嗱，佢唔算好猛力，但係佢嚟得好順啊啲力，同埋去到尾都仲係好似有少少未完嗰種感覺。係柴油引擎嘅，唔係柴油引擎嘅，即係真肯定係電油引擎嚟嘅。因為你去到尾段嗰種力量係仲有喺度，雖然佢唔算好大力，但係換轉真係柴油引擎嘅時候，應該就好早就投晒行，個波箱係咁轉波。柴油引擎係靠高壓縮比產生嘅壓力同溫度嚟點火嘅，所以佢個氣缸壓縮比咧一般係喺15至20比1之間。運作嘅時候都唔需要火嘴嚟點火嘅。電油引擎就唔可以咁樣點火啦，佢必須要使用火嘴，因為咁高壓縮比之下咧，電油係好容易產生一啲唔正常嘅燃燒嘅。Skyactiv X 係電油引擎，但佢個壓縮比係去到16.3比1嘅，而一般嘅電油引擎咧大概係8至10比1之間。但唔好以為佢係用壓力嚟點火嘅，佢一樣有火嘴，仲有2套嘅燃料噴注系統。一套係喺進氣歧管裏邊先混合咗空氣同燃料，再注入個氣缸嘅。另外一個咧就黐住個火嘴嘅。當燃料同空氣壓縮咗之後咧，火嘴旁邊嗰個燃油噴注系統咧就會噴好少嘅電油出嚟，夠點火就得噶啦。而嗰個火球亦都唔會好似傳統嘅電油引擎咁大嘅，為嘅就係產生啱啱夠用嘅壓力同溫度就夠噶啦。跟住已經壓縮咗嘅燃油同空氣咧，喺呢個時候就會一觸即發。就會產生好似柴油引擎咁又快又平均又自然嘅燃燒。呢種叫 SPCCI 嘅燃燒方式咧，概念唔係萬事得首創嘅，但係 Skyactiv X 就係世界上首部量產嘅呢類引擎。佢點做到嘅咧？簡單有幾個重點。第一，當然係氣缸裏邊有個監察器啦，不斷咁睇住氣缸裏邊嘅工作溫度同壓力，再配合行車嘅要求去調節呢個 SPCCI 嘅運作模式嘅。當中會喐動嘅就係空氣同燃油比例同埋點火嘅情況。我喺揸車嘅時候睇個 mon 就睇到嘅。另外 SPCCI 運作嘅時候咧，注入氣缸嘅空氣同燃料比例係超高嘅。一般嘅引擎係14.7比1嘅，但係呢副引擎可以去到36.8比1，係超過1倍。原因就係攤薄咗啲燃油，方便高壓縮比操作。
空氣量需求咁大，自然要有一個額外嘅供氣系統嘅。呢副引擎有一個 supercharger， 為嘅唔係增強馬力，而係提供個吸氣量。嗱，而家揸到86，我呢架新嘅 Master 3個底盤嘅穩定性真係好高。佢個力量我一路強調唔係好大，因為本身佢係2000，佢亦都唔係嗰種好 high power 嗰種嘅 engine 嚟嘅。佢係講求你揸車嗰個感覺同埋個 efficiency 好高嗰種感覺嘅。嗱，而家行緊 D mode 普通波箱，咁而家係1700幾轉到啦，即係 kick down 嗱，唔算係特別快，但係而家去到5000轉，架車係仲湧住行。呢個係我有少少喜出望外嘅，因為你如果真係做到咁高壓縮比16點幾，仲要係好大部分嘅情況，佢個汽油同空氣嘅混合比例係空氣多好多嘅，咁好容易冇力嘅架車，即係慳到家，但係就唔豐富咯個感覺，係咪？但係呢架真係踩嘅時候，個 SPCCI 係熄咗嘅時候，佢其實俾翻你2000cc NA 引擎。應該有嗰種力量俾你嘅。咁個 engine 個聲好唔好咧？慢速揸而家好似行緊60-70，都係1000零轉，架車比我想象中靜好多。咁真係踩高少少有咩聲咧？唔算差嘅，啲聲係正常嘅，即係厚厚地嘅。咁至於係咪真係慳油咧？咁而家我哋揸咗幾十公里，咁佢顯示係8點幾，又唔算特別慳。不過可能再要睇清楚少少，因為晏啲仲會試多一架棍波版嘅，咁又睇下個表現係點樣。咁我而家揸緊嘅就係棍波版嘅 Master 3 Sky Active X， 棍波係爽快啲嘅，真係。始終萬事得用波咧，硬係有啲味係好完美嗰種配合嘅。咁你而家揸棍波咧，我發覺我都幾中意套棍波。雖然佢係屬於輕騎類嘅棍波，即係唔係嗰種輯clutch 又重啊諸如此類，唔係呢種嚟嘅。咁而家揸咗一段時間。咁個油耗係比頭先我揸自動波係低啲嘅，而家係大概行緊7.5度，都係比頭先嗰個低0.5啊或者1之間。不過我相信入到棍波嘅機會香港係極細，因為代理商好似暫時都未有計劃係入棍波嘅，都係入翻自動波。呢套棍波如果真係喺香港揸嘅話，都幾輕鬆，個行程唔算特別長嘅。咁個檔閘都清晰嘅，咁個 clutch 偏輕咗少少，個 clutching point 亦都係清晰嘅。咁有一個其中嘅原因咧，就係佢嗰個24V嘅 mild hybrid 咧，又幫到少少手穩定咗個轉速嘅。棍波同自動波啊 SkyTix 有幾大分別咧？棍波係明顯啲感覺到佢個高轉咧個力量係結實啲嘅，即係頭先喺 Autobahn 試嗰個速度咧，同一條路試埋自動波，呢架因為棍波嘅關係 keep 到佢轉數之後，我做出嚟嘅速度咧係比頭先嘅自動波快好多。呢架係更加容易睇到呢個 Sky Active X 咧喺個高轉嗰度咧，嗰個力量咧係一啲都唔似咁高 compression ratio 嘅 engine 嘅。佢一路強調佢係將電油引擎同柴油引擎兩種嘅特性黐埋一齊。其實你睇嗰個設計咧，佢係似乎更加偏重喺低中轉嗰種柴油引擎嘅特性，因為嗰種扭力同埋輕鬆嗰種感覺，同埋慳油嗰種感覺，正就係其實萬事得想做出嚟嘅效果。咁至於高轉咧，我係冇 expect 佢係咁嘅效果。其實話時話，
而家嘅2000呢日本計，先撇除咗係咪 CVTN 一個波箱，普遍都冇乜呢種嘅運用度嘅，即係喺高轉嘅時候，大家都係講緊啲 low range 啊 mid range 嗰啲效果嘅。但係你作為日用車又冇壞嘅，咁呢副咧佢又未至於話好勇猛，但係起碼嗰個高轉嘅力度，喂，你翻嚟 NA 引擎嘅嗰種特性你翻嚟啦，唔係淨係得2-3千轉用完，其餘嗰3000轉嘅 engine speed 係其實係真係喺度睇嘅啫，呢個係可以用嘅，因為真係有啲力，即係好似而家咁4波，我突然間拖落3波嘅話，喺個空波度俾一俾油。個 engine 砰一聲就上去，好鬼快。嗱，揸咗唔係好長個路啫，因為主要係試個 Skyactiv X 嘅 engine 嘅。咁反而架車嘅講解咧，廠方唔係講得好多，因為其實架車喺19年年頭嗰陣時已經推出咗㗎啦。咁今次係主力係試 Skyactiv X 呢副新引擎嘅。但係關於呢架新車，我都要講兩句嘅啦。因為新嘅底盤咧，令到成架車咧有一啲好大嘅進步，就係 road noise 同埋個 ride quality 明顯係好咗好多嘅，即係成架車係高級咗嘅。咁至於佢係咪好劈咗，我暫時唔知，因為喺 Frankfurt 嘅市中心郊區呢啲地方咧，30、50咁行咧唔係好覺嘅，未試到。等架車嚟到香港再試啦。咁架車係幾時到咧？大概10月中左右啦。房車同揭背版都有 1.5 同 2.0 引擎。但係就未有 Skyactiv X， 咁而家揸起上嚟，梗係覺得低扭咧係好豐滿嘅，好豐滿嘅，因為而家我哋揸慣咗 Turbo 車咧 ，Turbo 好低轉嗰個扭力係超大嘅。咁 NA 車咧去到2000咧，其實如果你喺香港揸嘅2000 NA 嘅日本車咧，你成日覺得佢立下啲力係正常啊，但係又唔係好厚嗰隻，但係呢架係厚嘅，但係咪厚到好似我哋喺歐洲試嗰啲柴油車咁咧，又未至於。但係我唯一覺得好驚訝嘅咧，就係佢喺高轉上邊嗰個表現咧，真係有翻2000 NA 高轉引擎嗰種特性，即係去到6500就 cut 㗎啦，佢都仲有啲力湧一湧、拱一拱過嚟嘅，即係呢樣嘢係我好似忘記咗好耐啊，因為 NA 引擎已經越嚟越少啦，日本嘅 NA 咧更加偏重買菜式嘅使用方法嚟。就好少真係玩到咁高轉嘅，呢一呢副低轉又有高轉又幾好喎。同埋我揸完呢架車咧，我真係越嚟越佩服萬事得呢個牌子。佢真係唔係最大嘅車廠嚟嘅，即係喺日本都唔算頭3位，都應該未必有去份。咁但係佢哋一種堅持咧，真係令到你真係要拜服嗰種感覺嘅。第一個設計真係靚到好俾心機，好另類，但係你會覺得佢靚嘅，另類而靚係好難得嘅。另外就係喺一啲細節上邊嘅做工啊，特別喺車廂，而家大家有機會見到架真車嘅時候，呢個級數嘅 quality 啊，你話俾佢聽係 premium 嘅 German brand 一啲都唔出奇。當然最後就係佢對於 engineering 嗰種堅持啦。Rotary engine 未放棄，仲做緊嘅。Skyactiv X 你可以調轉頭問翻一句，使唔使咁做啊？可以唔使咁做，但係佢偏偏要咁做，因為佢覺得咁樣做係有一個可以糅合咗柴油同電油兩種效果一齊嘅成果嘅。好多時候而家車廠都係用數佬嚟話事嘅啫。幾時俾過你？喂，你賣到幾多部車啊？據我哋所知，淨係 engine 用呢副 engine 嘅萬事得3都已經比普通嘅萬事得3貴20%，20%喎，數佬一定唔俾你過嘅，唔好搞啦，大佬。但係佢哋繼續做，因為佢哋相信好嘅嘢就係要做噶嘛。